哇，屬雞嘅你，哇，今年賺喎，因為2025咧叫太歲三合，所以人緣已經好好噶啦。今年仲紅鸞桃花添，因為紅鸞桃花除咗男女關係之外，人有啲識諗咩紅鸞星動有婚嫁機會，咁但係好多人已經結咗婚啊嘛，咁桃花有咩用啊？紅鸞桃花係正桃花，亦可以化為人緣嘅，所以今年人哋見到個樣咧都會順眼啲嘅。我成日講啦，有時你見到喺街個人覺得佢咁樣衰嘅，咁其實佢未必唔靚仔或者唔靚女嘅喎，佢就係冇桃花。冇桃花人睇個樣咧都好似唔係好順眼嘅，咁有桃花就啱啱相反啦。平時覺得佢唔係好靚仔靚女嘅啫，今年都會覺得靚啲嘅。你又話佢整咗容，又話佢打乜，其實就唔係，其實就桃花年睇落順眼少少啫。咁呢個紅鸞桃花仲係正桃花喎。如果你單身嘅咧，今年容易發展到一段可以發展落嘅感情，就唔係霧水桃花嚟嘅。所以單身嘅咧屬雞，你要積極少少。如果拍開多想結婚咧，紅鸞桃花、紅鸞星動你都聽到啦，係咪？紅鸞星動其實結婚啊、生仔懷孕其實機會都比較大㗎。咁紅鸞桃花其實百利而無一害，咁好少話變咗你嘅三角關係唔同咧，咸池霧水桃花，所以紅鸞桃花正面嘅咧比較機會大嘅。咁除咗紅鸞桃花，就有太陰，太陰係女貴人之助，咁上司拍檔下屬女人咧，今年都容易有幫助，所以咁你一於黐住女人。咁除咗呢個太陰紅鸞吉星咧，仲有個空星，空星係陽刃喎。咁陽刃其實又唔係好空嘅啫，陽刃有時忍耐力唔夠，容易發脾氣。咁好彩你又有太陰，又有紅鸞，間唔中發下脾氣，人哋都會原諒你嘅。所以咁啲桃花排第一，咁財運都排第三喎。咁點解紅鸞桃花財運都排第三呢？因為有啲生肖係財運年，咁你唔係財運年，你係桃花年，咁有桃花間接對事業都係有幫助嘅，所以排你第三其實都唔錯噶啦。咁吉星咧就有太陰紅鸞，空星得個陽刃冇所謂喎。咁如果你再生喺呢個8月8之後3月6之前，咁今年又加埋桃花年，有任何機會要放膽嘗試。即使你未入大運多咧，有時流年運都係再進一步嘅。咁如果你知道入咗大運，唔好猶豫啦。可能你留意好多年都想轉又唔夠膽轉，今年立定決心就去走去轉啦。咁即使你嘥3月6之後8月8之前呢幾年運氣麻麻地嘅，但係因為2025係太歲三合爻合，咁都有貴人輔助。嚟到呢個2026咧，又重桃花年，又有人緣輔助，咁就算跌到咧，可能都跌慢啲，或者守住個手勢都唔會跌得快嘅，所以屬雞今年係唔錯嘅生肖。